當你對住電腦屏幕或者手提電話用緊嘅時候，其實你知唔知道你正面對一個隱形嘅敵人？近視加深或者係藍光嘅傷害，其實都唔係最快最直接，而你面對即時嘅問題係眼乾。不過點解用極眼藥水都覺得越用越乾，又或者你戴極隱形眼鏡都戴唔到呢？其實由頭到尾你都搞錯咗方向，真正嘅元兇係連板線罷工。前幾日咧有個設計師嚟到我哋中心驗眼啦，佢話每日對住電腦10幾個鐘，硬係覺得眼前面有一陣模模糊糊嘅感覺，佢初初以為攰啦，點不知檢查嘅時候大家見到啦，眼表面咧有好厚嘅油脂，黃冚冚咁樣黏黏地，大家都可以幻想到，當你隔住一陣油睇 mon 嘅時候，又點會清呢？其實70% 嘅人咧，佢成日化妝或者係機不離手嘅話咧，其實正正係慢性燒乾緊自己嘅眼睛。教你3個方法點樣預防呢個嘅問題。首先第一個就係保持室內嘅濕度平衡，千祈唔好俾冷氣咧吹你嘅眼睛直接咁吹到。第二個方法，當你搽 eye cream 或者防曬嘅時候，唔好太貼近眼簾呢啲位置搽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一卸妝唔好咧，就會濕得好緊要㗎啦。第三個方法就係定期咧要做熱敷，大家可以睇另外一個 post，可以令到眼簾嘅連板線咧暢通。簡單嘅呢3個方法就可以令到你眼睛變成乾潔不適㗎啦。你仲有冇其他嘅護眼小貼士咧？可以喺留言區裏面分享，令到大家眼睛健康 bling bling 又唔乾。拜拜。我係 Master Chan 眼視經理。OK。